咗緊貼現代都市人嘅需要，我哋而家推出全新嘅西區嘅場係今日有啲食螺絲，唔好意思，係好多謝各位啦，咁大家嘅反應咧，我哋喺台上面聽到都好開心。咁咧其實今日加咗少少嘢，唔知觀眾 feel 唔 feel 到？咁我哋都習慣緊呢樣嘢嘅，好似好耐冇做過呢個舞台劇咁，唔知點解，其實都係上個禮拜嘅事。咁好得意嘅嗰種感覺，好似真係好耐冇翻過嚟一個我好舒服嘅地方去繼續畫呢啲寶藏咁嘅感覺，咁所以好多謝各位觀眾都支持啦，咁我又可以繼續同各位觀眾互動下，聽下各位觀眾嘅意見啊，係一個好，我覺得小男人周記係一個好嘅經歷嚟嘅，對我自己嚟講，好多謝有一班咁好嘅戰友啦，大家點樣都可以互相 support 到大家啦。首先有 Janet 樂聖林，佢係我哋嘅一位導弟，其中一位導演助理啦。咁另外咧就係余偉明、阿 Ray、Isaac、莫樂彤、Salia、善恩，我自己Carmen， 然後大家是我嘅琪琪。咁我哋真係笑快。多謝晒，拜拜，劇場再見。